大家好，我係設計師木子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嚟到大亞灣澳頭粵海一季府，即係粵海麗江花園。咁呢套呢，今日係啱啱好做完水電，咁就要過嚟驗收。咁一陣間我同大家講下做水電呢，有邊啲要注意嘅問題，同埋有啲嘢可能要提前規劃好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可能到後期呢就會好難補救啊。員工陳生陳太，係你好。我上次伸咗兩腳過去，佢又我頭先開得幾順啦，但係個鞋印都仲喺度。我上次唔伸嗰兩腳，佢都把鎖係咪有問題？呢個棘死咗。哦，反正到時都要換咗噶啦。萬一啦，留翻俾你啦。呢度點樣開嘅？呢度喺下面。哇，下邊留翻俾你啦。咁而家咧，個水電師傅喺度打壓緊。要打壓多久啊？半個小時。半個小時。哦。咁其實我哋做水電嘅時候咧，最緊要嘅係記住，要提前將啲煤氣管將佢安裝好。嗱，呢一個我哋已經係提前將佢裝好噶啦。因為大亞灣呢邊嘅煤氣管咧係可以埋嘅，可以埋牆嘅。咁如果你唔提前裝好嘅話，咁到後期咧，佢啲管就會露咗出嚟。個台面要開孔先得，咁如果埋咗入牆就唔使啦。呢一樣嘢好多人係會忽略嘅，以為係等到最後做好晒先裝，其實係可以提前將佢埋牆嘅。咁我哋做完水電之後，都會影翻一個全屋嘅 VR 去發俾業主保存，即係以後隨時都可以打開嚟睇下啲管線啊、管位啊喺邊度，打釘嗰時唔會打到佢。呢個風窗係啱啱封好嘅，颱風之前啱啱封好嘅。咁我哋嚟睇下個風窗咧，都冇漏雨喎。打颱風，因為呢邊好多啲風窗係有漏雨嘅，咁呢個咧就冇啊，冇見水漬流咗入嚟。嗱，仲有呢個位置，呢個位咧，我哋係做咗一條管，做一條50管，咁到時佢啲線可以跟住個50管上嚟，個電掣位就喺下邊。會擋住喺個電視櫃入邊睇唔到嘅。師傅喺度檢查緊。你影下相先。我初初以為邊個試水，原來打風入水啊！呢度入咗啊？唔知真。呢度邊度入㗎？佢窗開晒，間咧就咁樣擰一擰。咁啊，即係佢之前呢個係唔穩嘅，即係風。如果風吹嘅話，佢就直接打入嚟。風吹都唔怕啦。哦，已經幫手換咗一個。呢個做咗啦。呢個拆咗啦，呢個欄杆又拆埋啦。拆埋好靚喎。好靚。拆完之後好睇好多。係啊，光猛啊！之前。如果開窗冇欄杆喎。冇事。佢呢個第時會同我加個紗窗啊。有㗎，全部都有嘅，係啊。兩邊都裝咗嗬。哇！嗰啲冇裝風窗嗰啲入晒水啦。係咪啊？係啊，梗係啦。呢次打颱風，你呢度啲窗好似冇滲水，但我見其他應該好實淨。
啊，其他好多啲呢個裝反而人有事啊！呢個原裝可能會入水嘅。呢個係咯唔，知係原裝嘅有㗎啦。呢度有水漬喎。係咯，要叫管理處啲人上嚟睇下先得。哇！個陽光房冇閂窗喎，哎呀！要裝㗎，後期先裝嘅，裝未啊？裝紗窗啊。哦，後期至裝啦。係啊，而家裝咗，到時佢上漆啊、打磨嗰時咪整邋遢晒咯，係啊，全部搞好晒先裝嘅。哦，啊，小心啊，小心啊。嗯，好啊。哦，佢已經裝咗個定位器，將嗰個換咗啦，換咗咩啊？換咗個可以定位㗎。定位定咩位？呢個窗啊，之前唔係唔可以定位嘅咩？即係佢會成日風吹會喐，喐係嘛？係啊，咦，佢咪整咗條中間係咪整咗嗰個嘢？係啊係啊整咗好似。整咗啦。係啊係，邊個整？好似話風窗嘅人整嘅，都幾靚我同個師傅講咗，佢就幫你換好咗啦。係啊係啊，佢話好醒喎。啊，係啊，同埋嗰啲百葉佢都幫手拆晒嘅喎。係啊。咁可以拆晒冇問題佢呢個㗎。欄佢而家做住都唔係喎。嚇，一係就叫阿員工拆咗佢咯，唔使呢個危險啊呢度。裝咗紗窗就冇事啦。個窗太大喎。係啊，個窗太大喎又係嘛？啊，裝咗呢個紗窗就你裝紗窗你 OK。一定要拆呢個㗎。係啊，係啊。你唔拆呢個你裝唔到紗窗㗎。係啊，咁啊裝咗係咪想？可以叫安翻啦咁。唔要㗎啦咁你，OK 唔使啦。係話想安翻啊？唔安啦。唔使嘅話裝紗窗就唔使啦有個紗窗喺度就得㗎啦。個紗窗已經得啦係啊嗯，咁你又唔知係嘛？嗰個紗窗係可以拆嚟洗嘅。而家俾你安全啲嘛。嗯。咁睇下我哋呢個排水呢啲唔使上行下啊，我哋香港要逐粒上樓先。嗯，呢個就可以佢係熱用管啊，用管就真係啊，係熱用管嚟嘅。怪㗎。啊，要雙眼皮嘅。嗯。係啊，雙眼。咁呢個浴室櫃咧，我哋就做咗個長排，長排嘅排水，即係唔使即係好似以前咁地下上一條排水管，到時唔好搞清潔啊嘛。呢個做咗長排嘅。長排啊，係啊。呢個有長排啊嘛，呢個。係啊，兩個都做咗長排噶啦。係啊，長排。嗯，同埋啲管咧係洗手間嘅話，我哋係上牆嘅，即係喺牆上邊走嘅。因為如果係走地，到時啲防水啊，驚會漏水。而家啊而家走咗牆係啊，上牆噶。走咗牆。都係上牆嘅。呢度喎，係。又走地仔。淨係洗手間。洗手間同廚房咯，房就唔使嘅，因為洗手間同廚房要做防水啊嘛。哦，呢個紗窗已經裝咗啦。係咯，騎樓都有兩個裝咗喎。哦，係兩邊。哦，呢個標配嘅，即係你話要用翻標配，佢就裝咗啦。哦，係標準嘅。係啊，佢原嚟封窗嗰時係標準特配噶嘛。裝有就俾埋咯。嗯擺埋落去咯。係啊。哦，呢個 view 最好啊，其實啊。呢個風景最靚啊。係啊，呢度最舒服啊。有兩邊喎。係咪冇閂窗啲水咁飄入嚟㗎？我睇見。你知唔知？琴日嗰個10年一遇啊，佢話。係啊，我見陽台嗰度就冇水飄入嚟啊。但係機會率就唔係好咩嘅。哦。哇！咁高嘅水。我以為試水。哦。咁低嚟㗎。係咯。我出呢啲窗。供應商呢個供應商。即係佢原嚟即係原嚟開發商嗰啲啊。係啊。靚好多啦。你睇有調校嘅呢個。係啊。哇！呢個最好啊！哇！呢個風窗封得最靚。好舒服嗬。梗係啦。太多水啦。佢個景靚啊嘛，呢個位。係啊，可以睇出邊。密麻。嗱，兩邊都做咗風窗嘅。全部都風窗。係啊。唔係兩邊三面。係啊，三面啊，3個啊。係咯，三面啊。啊。
哇點都冇見流水喎。呢個位又冇。係啊，唔係呢啲係之前嘅啊。呢啲咪點解有啲流咁嘅？你之前都係咁嘅，不嬲係嘛？唔係滲水入嚟嘅。如果滲水喺呢度會濕嘅。啊？呢個睇咗啦。嗯。呢咁樣一個桶嘅，咁樣一伸上就得啦。好啊。雪櫃啊咁多。係啊，呢度啊，係啊，呢度洗衣機啊，木車啊。我唔係幾你買。唔係幾理解。呢個洗衣機係咪？呢個係第時個掣啊，擺喺嗰個櫃嗰度啊。係啊，係啊。就擺喺個櫃嗰度，即係喺入邊擋住咗，睇唔到噶啦。即係有個門，即係嗰棟門啊擋住咗咁啊。係啊，水又係。都係啊，都係喺個櫃入邊噶啦。嗰個咧就要打開佢。咁而家係驗收完之後咧，係業主簽名啊，到時有保修嘅。全部保修10年啊。係啊。这边跟你讲一下啊。紅色係強電，藍色係然弱。後這邊是跟你檢測完了，然後跟你說一下我們檢測的內容。然後第一個是檢測中尾，看是否用金標正美電線啊，這邊看呢都是頂的電線啊。第二個是檢測那個，比方說設備圖，就是說那個廚房啊，還有房間的空調位啊，是不是用4平方的電線？對，就看了的廚房這幾個插座都是4平方，空調也是4平方。啊，第三個是檢測電線的絕緣值，就看它在使用過程中有沒有意外的拉破皮這種情況。啊，這邊檢測是沒有異常的。啊，這個卡是一個終身的維保卡。你後續入住之後，只要是出現了那個電箱跳閘打不上去，或者插座不通電之類的問題，你都可以打這個400的電話。呢個電線咧係廠家嗰邊保修嘅。看是什麼問題？啊，這個卡是留給你的。哦，呢個。對。咁我想問下呢個電箱咧？呢個電箱係個電箱係我哋你同我裝啊？係電箱咧，到時候你後面仲有好多嗰啲叫做我哋叫做咩？空開。空開，到時候你重新會同你主動換曬佢啦。換曬佢啦。即係跟住做電線嘅啫。佢係嚟檢測嘅。肯定所有佢燈位嗰啲全部都正常，先交俾你啦。仲有呢啲保修咧，都係同呢個水管一樣，係跟房唔跟人嘅。你就算你到時候你賣2手出去，佢都係有保修嘅，你下一手嗰啲跟房唔跟人。跟房唔跟人。咁佢點知啊？咁成跟住裏面會矮啲。入邊係矮嘅，因為就咁樣流落去。咁佢水位就喺地漏啊。喺呢邊，有呢個。呢個。佢一個你係要做嗰啲你係咪要嗰個玉屏啊？都少少啦，係啊，即係嗰個正方形嘅下沉咯，係一啲，因為啲水唔會反流出嚟就得㗎啦。你唔係一陣都着，因為佢下邊矮少少咯。咁佢成日浸在呢度。我睇下呢度到時候做呢個要唔要？呢個可以唔要㗎啦，呢個都可以唔要嘅，全部唔要就將佢封咗，係啊。全部留喺呢度啦，你留喺呢度。係啊。可以。呢個係熱水器嘅位。咁熱水器本嚟佢嘅水位啊、出水位嗰啲，同埋煤氣嗰個接口位，大概係到呢個位嘅。但係呢個位標準位嘅話，可能冇咁好用，所以我哋叫師傅已經全部將佢加高咗。應該加高咗有40到50公分噶啦。咁樣到時冇咁牙頂啦，好用啲咯。水管、接頭這些地方都是50年質保的。50年。係啊，50年。10年內出現有漏水的情況造成的損失，就是由新公司來承擔，不管是自己家還是說漏到樓下隔壁，只要是漏水造成的。如果再這樣諗，呢個船咧，怎麼辦？要鋪啦，你攤得到㗎？可以查的，佢可以查出嚟邊度漏嘅。我見人哋喎，做地下嗰時整爛佢，整穿咗喎。一般好少嘅，好少啊！嗰啲係唔小心。嗰啲唔小心啊！係啊，所以哇！呢個要易用得好緊要喎，呢個咪啊！唔係佢依家咧，你是打緊幾倍呀？你正常係打4倍。然後我先打壓。如果有漏嘅話，佢即刻都可以睇得到㗎啦。即係正常係4倍。即係平時係3公斤嘅水壓，佢而家已經係打到12公斤㗎啦，就4倍㗎。
即係如果真係啲水管接唔好啊，駁接口唔好流水嘅話，而家可以即時就知道。如果駁接好，佢打咁高嘅壓，佢就唔會。而家知道佢好似水柱咁噴出嚟啊！係啊，而且佢保用50年，而家保用50年啊！雙眼皮啊！佢話雙眼皮啊！雙眼皮啊！佢真係好嘢啊！你哋啲係咪啊？真係。嗯。香港啲要慢慢，不過你香港呢啲裝喺屋出邊嘅。哦，裝喺出邊嘅。做銅管啊嘛。做銅管啊！哇！我見逐個樓。工藝唔同啦。所以嗰邊啲工價就好高咯。但係銅管會貴好多，係啊。呢啲唔會喎，我唔會啊！我屋企有銅收喎。有㗎。裝個淨水器咧。啊。我係咪裝喺呢度啊？係啊，裝喺個台盤下邊啊。呢個分出嚟。嗯，裝喺個星盤下邊。呢個啊？啊，佢到時佢過嚟裝，佢會接線㗎啦。哦。嗯。星盤我睇到咩喎？有。可以試水，星期3試水，跟住試水就係試兩個廁所，唔係一個廚房。廚房有嘅都要試。哦，原來都要試。係有嘅都要試。雖然話你係唔封窗嘅，但係你到時候你要擺洗衣機啊，到時候我都要佢都有水嘅，所以都要做嘅。陽光房就冇所謂。我係設計師木子啊，有需要裝修嘅記住揾我，拜拜。